玩具小鎮。呢張係咩嚟㗎？係玩具。啊！姐夫佢俾咗呢張玩具我。啊！真係有好多玩具喎！小夫咁孤寒，竟然送咁多玩具俾你，到底今日吹咩風啊？乜咁嘅？哎呀，咪住啊！唔通呢啲玩具全部都係？冇錯啊，呢全部都係壞嘢嚟。早就估到啦。對小夫嚟講，佢咁樣已經算好慷慨噶啦。點解之前佢會買咁多玩具嘅呢？原因就係、好犀利啊！係啊咧，睇住呢架車好似猛獸咁勁噶。係喎，真係好有型啊！係啦，咁你之前嗰架咧？之前嗰架係嗰架俾胖夫整壞咗。你睇下，哇，真係過分啦！咁你點處置佢啊？有咩點處置？梗係劈佢啦。會唔會太大嘥啊？你要啊，送俾你啦，拎住。壞嘅嘢要嚟有咩用？又係你話唔好嘥嘢嘅。係啦，我仲有好多壞咗嘅玩具啊！你等一陣啦。喂，咪住啊！有咁大箱啊！咁幫下我啦，我都諗緊點樣處置佢哋啊！你要好好珍惜佢哋。我終於明白係咩事啦！咁而家你打算點啊？俾媽媽見到嘅話咧，我諗你又要捱鬧啦。呢樣嘢我都知道，但我覺得佢哋好可憐啊。只係壞咗少少啫，因為喐得唔係好順暢，所以就俾佢嘅主人拋棄。如果我係佢哋咧，我就會求主人整翻好我噶啦。可唔可以諗辦法幫下佢哋啊？大雄啊，你最大嘅優點就係有一個其他人冇嘅善心啊！玩具急救隊套裝，急救隊套裝，冇錯啊！你睇住啦。玩具啦！喂，已經全部修理好晒啦！哇！佢哋仲識得自己喐喎。冇錯啊！總言之，所有俾玩具急救隊急救過嘅玩具，佢哋都可以好快活動自如噶。既然係咁，我都拎自己啲玩具嚟整下啦。係啦，通知埋靜香先。大雄，你搵我有咩事啊？有冇爛咗個玩具？咩玩具都整到噶，快啲拎嚟啦！靜香，歡迎你啊！啲毛已經甩得七七八八，隻耳仔又就快爛喎，係咪真係有得整噶？梗係有啦，嚟啊，你入嚟先。靜香，你放心啦，我所有個玩具都係用呢個方法整好噶。哇，睇下佢真係變翻靚啦！好啦，你變翻以前咁靚啦！但係咁，而家有咁大堆玩具，點樣處置佢哋好咧？你諗住收埋佢哋喺邊度啊？呢個問題，點解有咁多玩具喺度噶？全部都抌晒佢啊！點算好？要搵一個唔起眼嘅地方收埋佢哋至得啊！邊度有咁嘅地方咧？有啦，學校嘅後山。呢
呢度地方唔錯喎，地方闊落，又有太陽曬到啊！講得啱啊！不如我哋就喺呢度起一個玩具鎮咯。喺度起個玩具鎮啊！我哋收集晒啲玩具喺度，做啲越多越好。好主意好啊！啊！我哋要喺呢度起一個只係屬於所有玩具嘅玩具鎮。我而家首先要宣讀玩具鎮嘅憲法。第一條，任何玩具都唔可以離開呢度。第二條，大家一定要互相合作，相親相愛，絕對唔可以嗌交。就係咁多啦。好啦，我哋收集玩具啦。係。呢件玩具積咗咁多嚟喺入邊嘅。啊！你要帶埋你翻玩具鎮整翻好你啦。係大雄喎。係啦，小朋友啊，你哋有冇啲已經壞咗嘅玩具呀？壞咗個玩具，梗係有啦。個大雄又喺度搞咩咧？有咩事啊？有個 Melody 唔小心受咗傷啊！你個 Melody 啊，真係喎！你放心啦，我哋一齊去玩具鎮啦，一齊玩具鎮。哇！你哋收集咗咁多玩具嘅，估唔到咧。嚟啊！大家都好努力咁喎。憲法第二條話，大家一定要互相合作，相親相愛啊，唔係咩？靜香啊，呢個妹妹係佢隻大笨象毛公仔受咗傷啊！受咗傷。好嘢啊！好嘢！實在太好啦！好啦，我哋再收集多啲玩具，要將呢個玩具鎮起到好有規模先至得啊！咩話？你話大雄佢？冇錯啊，佢周圍收集緊啲壞咗唔喐得嘅玩具啊！真係好怪喎！乖咧。好啦，我哋係問清楚佢。OK。嘻嘻。喂，已經收集咗好多咯喎！睇嚟啊，係一個玩具鎮啊！原來呢個大雄喺度搞嗰啲咁好玩嘅嘢。係啊，係我送俾大雄嘅玩具啊，原來已經整翻好啦，好好啊！喂，大雄，小夫啊，你好奸啊！整好咗我啲玩具就自己玩，係你自己話唔要在先噶，我整翻好嚟自己玩，到底有咩唔啱喎？你收聲啊！既然整翻好就還翻俾我。你點解要咁樣講啊，小夫？胖虎，而家呢度就係我嘅地方嚟啦。你會咩話？呢度係屬於玩具嘅玩具鎮啊！講得冇錯。你哋收聲啊！有咁多好嘢玩，竟然唔話我知。你快啲停手啊，胖虎！如果唔想啲玩具俾我整爛晒，就交呢個玩具鎮俾我管理啦。一定要保護住呢個玩具鎮啦！大雄你冇事啊嘛？你有咩可能夠我打得嘅？哎呀，邊有咁大膽啊！好痛啊！佢哋竟然識得保護屬於自己嘅地方啊！可惡啊！身為玩具竟然咁大膽同我鬥，太可惡啦！我啲玩具啊！胖虎，胖虎啊，你整下俾人哋啦，知唔知啊？
對唔住啊。